Hello 大家，歡迎翻到嚟我 Vlogmas 嘅 Day 2。咁其實咧，想講到我而家額頭咧呢個位咧係爆咗一粒好大嘅暗瘡，所以咧我係貼咗暗瘡貼喺呢個位，跟住我亦都唔想特別去遮佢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會一直 keep 住見到我額頭嘅呢一個位咧係會有粒暗瘡。我想講我已經好耐冇生過暗瘡，而家出緊去，跟住咧同時間咧食緊呢一個啦，屋企整嘅芒果糯米糍，非常大嘅一個。我哋頭先咧已經啱啱搞掂晒啲嘢啦，跟住而家去食飯，而家已經係差唔多2點鐘。佢就係一個好普通嘅泰式茶餐廳 feel 嘅一個碟頭飯，跟住呢個係豬手。我哋而家咧嚟到土瓜灣，咁咧就會去一間 cafe，冇錯又係 cafe。因為咧，我成日都覺得喺香港咧出街咧，其實真係只有食飯啦，跟住同埋即係可能周圍發掘下一啲 cafe 啊，跟住好飲嘅咖啡。同埋想講咧，香港咧最近呢2日咧係凍咗好多咯，即係明明前幾日咧仲係好熱啦，跟住之後突然之間呢幾日係涼咗好多。嗌咗一杯呢個 cloudy latte，跟住咧佢上面咧係有 cream 咯，即係好似類似韓國嗰啲咖啡咁樣嗰啲咯，所以應該係會幾好飲。之後咧，另外咧仲嗌咗呢一個芝麻嘅 roll cake，跟住上面咧有啲即係小丸子咁樣，所以應該都會係幾好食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tea 啦，因為頭先個 lunch 咧真係好痛，所以咧食翻個正經嘅 tea 先。佢芝麻味好重啊，但我唔係好食到豆腐嘅，但係好食嘅 overall， 同埋重點係唔係好甜。香港人食甜品嘅標準就係唔係好甜就係好食咯。因為佢上面呢一粒咧，其實佢應該睇個樣係似白肉嘅，但食落去個 texture 咧係有啲似珍珠 instead of 白肉咯。喺香港嚟講咧，我覺得如果以佢呢個 cream latte 咧，其實佢係算好飲嘅，但係我覺得都係始終唔夠韓國嗰啲好飲。頭先咧經過超級市場咧買咗呢個澳洲嘅乳酪，佢係 from 呢個 Tasmania 啦。其實之前咧一直都好想試呢個牌子嘅乳酪啦，但係咧佢一直咧都係淨係得原味，即係淨係得個 Greek yogurt 味啦，跟住就冇嗰啲藍莓啊、芒果啊或者士多啤梨味啦。今日終於俾我揾到呢一個藍莓味，而家咧就同大家一齊嚟試下究竟呢一個乳酪好唔好食。之前咧其實揾咗好多間超市啦，跟住之後一直都真係揾唔到，同埋一係咧就係缺貨啦。跟住今日其實冇特登走去揾嘅，但係咧就純粹經過見到就諗住入去睇下啦。跟住之後就見到真係有，跟住就即刻要買。啱啱打開咗啦，佢入邊勁香咯，超大陣藍莓味，同埋聞到 yogurt 嘅嗰種酸酸甜甜嘅味道咯。睇落去咧應該係會幾好食嘅，有啲期待。佢呢個呢係幾好食咯，同埋呢，佢係都幾重藍莓味。不過呢，我覺得佢係有少少甜嘅。佢嘅藍莓味係重到完全冚過晒 yogurt 嘅奶香味，但係 overall 嚟講係好食嘅。即係大家見唔見到喺旁邊呢個位呢？即係下面係白色，跟住上面係多啲藍莓醬啦。咁所以如果撈勻嚟食呢，應該個味道係會再 balance 啲咯。而家我可能淨係食咗上面呢好大陣藍莓味嘅嗰個位啦，咁所以呢啲藍莓味好勁。頭先咧啱啱咧將上面嗰啲藍莓 jam 咧同下面嗰個 yogurt 咧係撈勻咗啲啦，咁所以咧而家咧睇落去咧係再 balance 啲嘅，咁而家試下味再。咁個撈勻係再好食啲咯，個味係極度 balance 咯。大家認住呢個牌子，如果見到咧有士多啤梨味啊，或者有呢啲水果味啊、藍莓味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去試下，因為佢真係呢一個水果味嗰啲咧係好少地方有啦，通常都淨係得嗰個原味嘅 Greek yogurt。而家我哋嚟整呢個芒果糯米糍，因為屋企咧仲有3個芒果。而家咧我哋就喺度即係稱緊嗰啲 ingredients 啦，呢個係鷹粟粉，跟住之後咧呢個係糯米粉。我哋所有嘅材料咧都已經準備好啦。你講下有咩材料？椰汁啦、米油、鷹粟粉、糯米粉、水同埋呢個糖霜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將佢咧加落去個碗度，跟住將所有嘢 mix 埋一齊，咁就可以攞去蒸啦。撈到佢咧，而家完全 smooth 晒之後咧，其實就差唔多噶啦。而家我哋咧攞錫紙咧冚住咗咧，跟住就擺落去蒸啦。蒸幾耐？我哋要蒸8分鐘。
順便咧俾大家咧睇下咧，我哋今晚嘅晚飯有鰻魚同埋有排骨，噔噔。啱啱切咗啲芒果啦，跟住切到一塊塊啦，跟住咧另外咧就炒咗少少嗰啲糯米粉咁，可以鋪喺個糯米糍嘅面。我哋而家咧會直接咧將呢一個糯米皮咧分做6份咁咧，直接包咧就會方便啲。同埋咧，如果直接將佢分咗6份，跟住再碌開包咧，咁佢包出嚟嗰個糯米糍個皮咧就會再均勻啲咯。然之後咧，直接咧將個皮咧兩邊對接咧，再黐埋，其實就已經係大功告成。有少少似整麵包咁。最後咧，再搭啲熟咗嘅糯米粉喺上面，咁樣佢就唔會黐埋一嚿嚿啦。我哋嘅芒果糯米糍成品整咗6嚿，跟住呢度仲有1嚿，因為冇位，咁跟住咧就擺落個 box 度去 storage 佢啦。真係完全係皮薄，跟住勁大嚿芒果。而家你試下呢個芒果糯米糍，大家見唔見到頭先咬嘅時候咧，個皮勁鬆軟啦，係可以拉到出嚟咯。非常之煙韌啊，同埋其實芒果糯米糍咧真係超容易整咯，所以如果大家想食到真係好大嚿嘅芒果嘅時候咧，其實咧自己喺屋企整咧，其實係仲好食過喺出邊買。